各位，我喺華盛頓。今日朝頭早即係講緊凌晨咧，我就接到我收到一個關於呢、香港自治法同埋嗰個總統行政命令嘅翻譯中文翻譯。咁我睇咗咧就嚇咗我一跳。我話咦，嗰個總統令嗰度咧容許凍結容許華府凍結所有以下人士團體喺美國嘅資產。講緊執行國安法嗰啲破壞香港自治嘅人士，破壞損害香港言論自由、新聞自由嘅人士，侵犯香港人權人士，與國安法相關政府官員及首長，呢個我哋知啦，就聯助香港府執行國安法的團體或公司。咁呢個咧就禁止上述人士及其夫妻或子女日後申請入境或移民美國。咁咧呢個政府命令咧，我琴日睇下，我哋當然好多人都睇下總統嗰個記者招待會啦，但係講埋晒嗰啲拜登嗰啲嘢。實際佢開會之前咧已經簽咗嗰個香港自治法同埋個總統令啦，但係個稿本咧仲未發出去，仲未到嗰啲，所以啲記者都唔知問佢咩好。咁我哋都以為咧嗰個總統令裏邊咧就取消咗香港啲特惠同埋取消咗即係取咗香港啲特惠嘅啲咁嘅嘢。咁嗰度係有講，但係原來最主要嗰段咧，我今朝凌晨先收到，就呢招嘢咧就實際咧，佢呢個總統令裏邊咧攞制裁嘅範圍同埋嗰個取消香港嘅特惠就連埋咗寫埋就喺一個令裏邊，所以咧就大家都今朝我估香港股市大家都冇乜為意到咗差唔多你哋嘅下晝到咧，呢個翻譯文字開始出嚟，因為英文嗰啲寫得好法律嘅嗰啲文字寫得好法律啫，反而咧做中文翻譯咧就寫得好我 Twitter 嗰度都有噶啦。就寫得比較即係睇得明啲即係比較係普通言語嚟嘅。我一睇哇，我話慘啦！所以我今日呢段話咧，用一個標題用標題就比較長啲咁多。即係呢個自治法就係對抗國安法就總統令就保護香港人權自由。跟住呢句嘢聽住我講，中美共管香港嘅時代開始。呢條法咧，我話俾你聽呢條總統令差唔多係等於我哋香港嘅自由法呢條總統令咧，即係邊個拉你咧，邊個唔俾你講嘢咧邊個禁止你講嘢？邊個恐嚇你？話你去話初選去選咧就犯法？邊個講呢啲嘢報紙登都要制裁佢你明唔明我意思咁咧呢樣嘢就唔係講笑啦，即係邊個差人拉你哋邊個恐嚇你？國安嗰啲有恐嚇你哋，以後呢啲咁嘅行為每一次行為都會受到制裁。咁以前撐國安法嗰啲人撐嗰啲國安法嗰啲公開登報紙嗰啲團體嗰啲公司同埋嗰啲闊佬全部係受制裁比我原本想嗰個仲犀利。我原本就知道㗎啦，我已經即係喺國會裏邊話俾我聽啦，係嗰班即係公開撐國安法嘅公司同埋個人，唔係官員喎，唔係淨係官員喎，全部有晒在啦。而家唔係啦，而家咩新聞邊個損害香港言論自由、新聞自由就侵犯香港人權嘅破壞香港自治破壞香港自治呢個初選就係我哋嘅初選，咪梗係自治嘅一部分啦。呢啲人全部要受制裁，咁就唔係講玩啦。咁我點解講話嗰個香港自治法
就係對抗嗰個國安法。咁就呢個大家都明啦，係嘛？就總統令啊，嗱就係講緊呢段啦。總統令就保護咗我哋香港人嘅，保衞咗我哋香港人嘅自由啦。呢樣嘢好重要㗎。咁就實際多過自由嘅。如果你睇清楚啲咁多，因為佢保衞埋我哋嘅自治啊。咁咧就同埋人權啊。咁咧跟住咧，點解我講話共管咧？中美共管啊，呢樣嘢以後邊個諗住要即係嗰啲建制派尤其是建制派，你聽住我講，你哋邊個恐嚇親香港人，做埋啲嘢侵犯香港嗰個，即係基本上侵犯咗中英聯合聲明嗰啲人啊，你都唔使睇㗎啦，自動就係受制裁嘅。咁呢張制裁咧，我聽講我聽到郭文貴做緊嗰張制裁建議俾國務卿制裁嗰個名單長到你驚嘅因為佢咧一路跟細，我就只不過跟咗2個月啫。所以咧，佢而家咧呢樣嘢就唔係講話以後同總統無關啦，全部係國務卿Pompeo嘅事就佢就一發落嚟咧就。佢自動啦，你知道咧，而家都唔使人手嘅，一撳個掣咁，嗰啲人名都出晒嚟㗎啦同埋佢啲子女夫妻子女咁英國梗係跟住佢做啦，英國就跟住嚟，五眼聯盟就跟住嚟㗎啦，呢啲唔使睇，即係呢啲唔使我講得明。咁呢樣嘢點解共管啊？即係話咧，我哋香港啲政府人員做親咩嘢，立法局做親咩嘢，行政佢做親咩嘢，佢要諗呢單嘢喎，呢個總統命同埋香港自治法佢要諗過先，咁你話係咪共管啊？即係佢乜嘢都要諗過先嘅，即係香港變咗基本法，佢實際佢呢度講嘅嘢全部係基本法裏邊有㗎，唔係話冇超越嗰個基本法。即係美國呢個命令講嘅嘢係基本法，即係話佢要真係要跟足中英聯合聲明，同埋要跟足原本個基本法，唔係白皮書之後嗰啲之前嗰啲，你跟足嗰啲做咧，佢就唔會制裁你。實際就係一件咁嘅事，同埋要雙普選佢哋咁全部都係將來都係一步一步去嘅。所以點解我今年都係即係我話呢個選舉嚟緊嘅選舉就明年嗰個或者過幾年嗰個特首選舉好難講嘅成個形勢而家喺度扭轉所以我就好多人話我樂觀啦、天真啦，我又冇乜所謂，即係唔天真就唔會發明新嘢嘅。咁就而家個睇落個形勢咧，真係非常之對我哋抗爭人士、爭取自由嘅人士非常之有利呢個你哋一定要去睇嗰段即係第6講總統令第6點呢段嘢講到呢段嘢已經講到清清楚楚晒啦。即係你呢班人咧就係基本上就係唔按照中英聯合聲明同埋唔按照國際人權法。基本法原本個基本法做嘢嘅人，全部要受到制裁。咁美國就老實講，就今次就真係企出嚟啦所以咧就我都好開心我尋日睇咗之後都瞓唔着，就傳咗俾好多人。我而家有個 Twitter，你哋得閒袁爸爸個 Twitter， 我有時啲嘢咧唔得閒錄咧，我每日咧都會 send 成5個至10個 Twitter 嘅。咁你哋睇下，我有時每日發生嘅嘢，我就即刻就可以發。就可以比較唔使等嗰啲因為錄影咧就都好多手段，又要好多時間，同埋古仔要長啲咁先至講得。咁呢個就係非常之好嘅事。咁而家咧睇落咧就呢個就係佢保護香港嘅行動啦，我哋都期待已久啦。咁卒之都講出嚟啦。咁就而且咧呢條法咧，即係嗰個香港自治法佢裏邊寫明要制裁呢班人咧係唔係選擇性嘅？係 mandatory 咧就係強制性嘅。所以咧佢嗰個名單一出嚟咧，就如果你哋有建議將來我要建立一條渠道，你哋可以投訴去美國國務院，然後咧你一定有少少證據影張相咁咧佢就可以制裁嗰啲人。咁呢個渠道建立咗之後咧，咁你話係咪即係話咧？實際就係美國監督住嗰條中英聯合聲明監督住呢個中英聯合聲明同埋原來嘅基本法嘅執行。
即係唔俾習近平破壞啊，唔俾而家呢班中聯辦港澳辦或者而家新個叫做咩國安處係咪國安乜嘅國安局定唔知國安處啊，唔俾佢哋破壞啊！而家美國咧，佢哋真係諗得好清楚，實際佢哋冇越權喎。佢而家呢度講嘅嘢全部係中英聯合聲明同埋基本法原本講嘅嘢，咁呢個就係大好事啦。咁呢單還呢單，佢係做咗幫香港做咗嘢。咁啊港幣同美金脫鈎咧，佢冇話冇取消喎，佢話所有優待香港嘅嘢，全部都係要叫佢哋馬上報上嚟，佢哋就一行一行做。佢冇話取消啊，佢話冇話唔取消，亦冇話取消。但係呢個港幣同埋美元嘅掛鈎，絕對係優惠嘅一部分嚟嘅。呢個我哋都知㗎啦，就所以咧喺84年嗰度嗰個美國嗰陣時保護香港嗰陣時寫埋落去嘅，所以所有取消就係所有佢冇話唔取消啊。咁所以咧嗰啲人唔好以為佢冇提咧，就好似唔會發生咁樣到好多人問我就都喺度要答。咁咧就呢個喺香港嘅事咧，就係話咧可以咁講，佢攬炒得嚟，但係咧盡量係保護我哋香港嘅自由人權同埋即係希望我哋嘅爭取自由嘅人受到最少嘅傷害。咁呢個就係一個非常之有意義嘅總統令啊！咁所以咧就唔好再懷疑Trump 總統啦。即係我哋老實講啊，有時佢拖拖拉拉咧，就我哋都冇乜信心係嘛？但係咧呢個就即係我覺得咧，佢呢個總統令咧已經係多數都係旁邊幫佢寫㗎。咁咧多數已經去到盡㗎啦冇嘢，佢唔會做具體嘢嘅，唔會話邊個人名，佢唔做呢個咩，呢啲係下邊做嘅嘢，佢就攞大原則個範圍。咁今次個範圍已經講到冇得講啦，係嘛？即係所有基本上講違反基本法嘅人違反中英聯合聲明嘅人都要受到制裁。咁呢個我哋要建立，我喺橫掂，我喺學校先生，我要建立呢條渠道，等你哋可以去告狀嘅。咁你話，所以我就要引用呢個共管因為淨係交俾共產黨管咧，就管到一頭糊塗。你睇到咧，以23年管到要出國安法嘅一路就出貓唔係欺騙就出貓。咁而家咧就美國直情插隻腳入嚟我睇住你有冇執行以前我哋又唔敢講啦，我哋嗰班所謂和理非嗰啲係咪？咁就一步一步退，步步節節敗退俾人蝦到上門仲要話趕你出去添。咁而家咧就基本上咧即係我嘅願望都有部分實現啦，即係要美國人出頭幫我哋爭取我哋原本應該得嘅嘢，冇超過中英聯合聲明嘅嘢，我哋要翻。美國咧就呢個國家咧就唔客氣嘅，所以點解佢而家溜埋英國翻嚟，直情叫英國派埋成個海軍、成個航空母艦同埋作戰部隊成個海軍嘅作戰部隊Task Force Naval Force 成個 force 過嚟呢度，基本上就係等即係一個象徵式嚟嘅。當然佢哋唔會咩登陸香港呢樣嗰樣，但係象徵式話英國同美國企喺一齊喺南太平洋。香港係我哋要保護嘅呢個唔係實質打仗，但係咧呢樣嘢咧對中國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威脅。成個南中國海根本中國就冇能力保護，話就話係佢嘅地方又起埋軍事基地喺菲律賓嗰邊嗰個南沙嗰邊就實際就係佢冇能力保護。咁而家呢個區咧可以咁講日本、英國、美國幾個國家咧就控制咗呢個南中國海。咁咧就你喐親咧，即係你如果亂嚟咧佢第一要你搬走嗰啲軍事設施即係嗰個島嶼嗰啲咁搬你唔搬咧，佢哋就開始搞禁運。你記住石油禁運嘅開始就係你如果唔搬美國咪上個禮拜話咗啦，呢啲係非法嘅呢啲全係非法。下一步就係話
我俾你幾耐時間搬走，你唔搬走我就禁運，成個石油禁運啊！即係話你嗰啲運油嗰啲船啊，尤其是由伊朗嚟嗰啲船啊，就絕對冇得傾噶啦嚇。咁呢個就係我預料會發生嘅，因為我喺呢度比較接近啲佢哋都知道佢哋喺度諗緊乜嘢或者計劃緊乜嘢。咁就呢度就非常而家咧，美國而家總統咧基本上咁樣樣，佢開始咧就諗啦，因為佢選舉近啊嘛，佢要諗點樣樣可以保證佢連任。咁有幾個可能喺南海嗰度，如果佢搞一個石油禁運呢樣嘢咧，美國人民咧梗係拍手叫好嘅，係嘛？咁咧就呢個有可能啊。另外一個可能就係同台灣建交啦。咁同台灣建交咧，咁中國梗係扎扎跳啦。咁美國嗰邊嗰啲人梗係拍手啦，即係等於睇波咁啦嚇，等於又好似入咗一球咁樣樣。咁就呢兩個咧，而家係最可能引發衝突嘅，引發衝突。咁就係唔係壞事。咁你哋睇到啦，就中共就根本就一敗塗地啦。哎呀，國內嘅事都唔知點搞，根本咁大個水災冇人理。真係冇人理啊！李克強去理下都話佢唔啱，即係話你係咪出風頭啊？咁都夠膽講。總理出去話要去睇下災情咁，話佢出風頭，即係根本你知道，如果你咁都睇到，你知道亂到咩情況？呢件事就國內就冇講，即係嗰個水災而家仲未到頂啊！而家咧嗰個三罷嗰度嘅水位升得好，即係佢下邊唔敢放啊！再放水放落去咧，下邊個武漢就浸晒㗎啦。咁佢就死喺度儲多啲水，但係儲多啲水好危險㗎嘛。咁上游又浸咯，儲多啲水上游又浸。咁咧就下游唔浸啊，上游浸。落雨仲未落到最高喎，最高雨量可能係7月底，所以佢自己啲問題多到冇人想像嚇。咁就內部咁北大河就要北大河應該係8月到㗎，咁應該開始啦。咁我覺得咧就呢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即係佢哋兩個喺個鬥爭，北大河就係鬥爭嘅開始。即係老實講，都有幾成機會佢係坐唔落去嘅都要對裏邊都係要一定要逼佢，因為反美同埋反港呢兩樣嘢係對經濟係絕對不利嘅，即係反經濟啦，應該咁講。咁就大概感情形。咁我就琴日就好笑啊！琴日我就同一個叫 Solomon Yu 嘅人通咗個視頻電話，咁佢就話好支持我。咁我話你係姓余啊？邊個余啊？佢話係嗰個人下邊有個好似取咁樣人澤余。咁我話咦？呢個我祖母都係呢個姓嘅喎。你係邊度人啊？佢話佢寧波人。咁我嗱嗱聲同佢講幾句寧波話啦。即係原來咧嗰個好細嘅，以前咧寧波城裏邊咧余家咧就好有錢嘅，姓余嗰啲人澤余。我祖父就好窮㗎，即係余家就好有錢嘅，所以咧就佢哋咧係大人家嚟嘅，即係所以你睇個樣咧同我個樣咧嗰個面型啊有啲似啊！我諗下真係講到我都好似見到親人咁，咁佢就呢個係即係共和黨裏邊嗰個元大佬嚟嘅，佢係做政策，佢代表俄勒根州俄勒根州係咪呢個 Oregon 佢代表俄勒根州係嘅叫做共和黨嘅主席啊，咁就唔係簡單㗎啦咁就佢咧就以前咧就係代表所有喺海外，即係美國海外嘅僑民嘅投票係佢負責嘅。咁多數喺美國海外嗰啲美國人咧，就多數係共和黨嘅因為佢哋係政府人員嗰啲比較保守嘅人嚟嘅。咁以前咧佢就係呢個位，所以佢而家嗰個咧係參與喺 Trump 嘅決策Trump 嘅決策，咁咧就好犀利嘅。咁佢就邀請咗我去8月份8月20幾號8月底嗰個共和黨大會
即係佢哋又好似我哋香港咁樣樣，佢開個大會嚟初選，然後邊個去選總統？咁呢個對佢嚟講4年一度係好重要嘅就係8月底咁就選出嚟呢個候選人啦。咁咧就11月就去競選，同我哋個初選係一個意義嚟嘅咁佢就請咗我去，咁我都好即係好有面即係不過佢就唔係因為支持我，因為係即係有啲楞住啲親戚關係，呢個就唔係，佢完全同意我嘅理念非常非常支持我嘅行為佢仲話咧你要安全，即係話咧喺美國以外咧未必可以受到保護佢話去英國都要好小心。咁咧就呢個咧就即係我可以碰到咁嘅人咧，都係非常非常之好彩都係靠我哋做即係因為你哋令我成名啦，咁咧就變咗咧就好容易，好多人都可以無啦啦都可以結交到。咁咧即係大家都係睇我理念，佢睇我一套片咁就係睇一套英文嘅大紀元嘅訪問我嘅片，咁之後佢以前好似蘋果同我做嗰啲，佢都有同我分出去嘅。咁原來我兩個女都一路都係跟住佢啲 Twitter 嘅咁就即係覺得幾好彩嘅事發生。咁繼續努力啦。我就最近咧就起咗一個稿，即係美國國會個決議個稿，當然唔係我起啦，係律師起嘅。即係話呢個決議就係話點攞共產黨嘅共產黨列為犯罪集團，同埋咧攞共產黨員列為犯罪分子。咁呢條法咧就我喺度已經有呢條法，我只不過係決議裏邊咧就定咗中國共產黨係犯罪集團，同埋定咗佢嘅黨員係犯罪分子。呢樣嘢咧就我起咗稿，同埋咧我又寫咗封信俾美國嘅司法部即係等於我哋嘅律政司啦咁就叫做 BARR。咁呢個人咧就係呢個就係話俾佢聽，應該用呢條法嚟起訴中國咁另外咧Solomon Yun 咧就同我講，佢話嚟緊呢幾個月咧，美國會通過一條法律咧，就叫擴免啦，就係主權擴免即係原本中共咧未必中國咧就有主權擴免嘅，但係通過咗呢條法之後咧，所有嘅人邊個死咗人乜都可以告中國，要求賠償。咁咧講咧就自動係脫歐㗎啦，即係中美脫歐。因為你諗下咁多官司告，咁梗係要求中國賠償啦。咁中國梗係賴賬唔賠償啦。咁咪變咗佢咪唔可以有資產喺美國啦唔可以有資產喺美國咁咪，但係咧嗰啲貪官啲資產咧就分鐘佢可以擒到啦可以攞得到。所以但係基本上國家同國家之後呢條法通過咗之後咧，兩個國家就脫歐啦。咁而家南海嘅事情就非常之緊張啦，大家都睇到啦。你哋嗰邊嘅報紙仲多過美國，美國就唔點講嘅咁美國啲主流媒體咧又係好似可能收咗中國錢啦，咁咧就又唔係點樣報導唔係報導得好細。咁就但係咧，台灣同香港呢邊嘅報紙咧，尤其是台灣香港報紙又係大部分又係俾佢收買咗啦。咁咧就但係台灣嗰邊就報導好犀利啦，即係關於嗰個南中國海個形勢緊張嘅形勢。咁你哋可能有聽第二個講嗰個YouTube 嗰啲啦，蕭生都提得好，即係比較仔細啲咁多關於呢個總統令咧，就蕭生都講得好清楚㗎啦。你哋去睇睇佢個節目就講得好清楚。我唔中意做細事，我中意做啲即係遠嘅嘢，將來嘅嘢。咁對以前嘅嘢都發生咗，我就係咁易講提一提。但係呢樣嘢咧對我哋香港好有關係，所以邊個侵犯你哋嘅自由、言論自由、任何自由又無故佢拉你打你嚇你全部記低晒佢哋啲名。我會建立一個頻道，專門係
俾國務院等佢哋決定制裁呢班人個個都有機會嘅，你同我睇住啊！所以各位就今日算係今日我呢個係錄影嚟嘅就希望你哋睇咗就大家可以平靜啲咁多啦，即係俾佢嚇鬼咗咁耐，咁就我哋所以今次初選同埋7月1號出嚟係好重要嘅。你咁樣美國只覺得佢應該支持你，嗱你哋係受到壓抑，但係你抵抗。咁Pompeo 個人好明理嘅，而且非常之幫我哋香港人。咁所以你哋將來嗰個名單大家都搏命做個名單咧，就我哋呢邊交俾佢，或者直接俾佢。我起碼見到同渠道，你哋可以直接去嘅。咁之後咧就可以呢班人咧，即係呢班香港呢班惡人呢班衰人咧，就有所收斂唔可以咁即係好似無法無天咁。當基本法冇到當中英聯合聲明冇到，咁而家美國可能就去到呢一點，即係話咧，你即係用不同嘅壓力逼中共就遵守嗰個中英聯合聲明。佢而家就係咁樣做，但係我咧就覺得咧呢個係短期嘅，長期譬如美國換咗個總統，可能就唔係咁嘅事噶咯喎，係嘛？所以我哋都係要攞長期一定要攞翻嗰個自決權。由我哋自己決定，唔可以咁樣就聽天由命，呢個係唔啱嘅。呢個係我哋以前嘅中國人嘅難民嘅心理，唔掂咪走佬咯，唔掂咪走難咯。即係呢啲咁嘅就呢個時代已經唔應該㗎。我哋有咁嘅文化，我哋有咁嘅資產我哋有咁嘅即係嗰個自由，我哋應該自己爭取返自己嘅自主權。好多謝各位，多謝。